大家好，我係演員吳婉儀啊。關心自己、照顧好父母健康係最大嘅財富。但係你同父母幾耐冇認真咁關心過身體呢？政府推出一系列嘅銀髮經濟措施，好多商界都大力響應喎。6月13至到15號，灣仔會展舉辦入場費全面嘅健康博覽。長者真係有好多着數嘅，因為全場有超過6000份產品係以超筍價發售嘅，好多只不過係10蚊咋。冇講錯，真係10蚊咋。另外用樂悠卡去到銀髮專區買嘢咧，可以以優惠價8蚊、28蚊同埋48蚊咧就買到健康產品添。現場咧仲請咗唔同領域嘅專家啦、中西醫咧，同大家分享咧就係健康資訊，亦都有好多免費嘅健康檢測咧係提供俾大家嘅。咁當然啦，一定唔可以少得專為銀髮族而設嘅講座。聽完講座咧，仲有禮品送㗎。所以話咧，健康從來都唔係一個人個事咯。有時間一定要帶屋企人去健康博覽行下。但係記得入場費係全面嘅。